你幫我攞隻輪啦，上。OK，呢個係沙葛啦，怡保最興嘅沙葛，跟住豆腐，釀豆腐，呢個係魚丸啩，未睇過嘅，試下啦，兩個啦。豆腐卜嘅呢個係，喂，呢個係魚丸啊！我要米粉便咖喱啊！一個你嘅。一個啊。啊！呢度係怡保娛樂茶室。呢個咧？3個月。我一包呢個，我一包呢個。哦，幾多鐳啊200蚊，如果係2啦。好靚嘅咖喱啊！多謝，唔該。香菜花即係 mini 嚟嘅，好多份啊！呢個係米粉麵，試下先。好味。再試一試嗰個湯啦，湯就唔會好濃啦，有多少椰漿嘅，睇落就唔係辣啦，因為佢唔會好紅啊。唔辣嘅，少少微辣，少少嘅椰漿味。係唔錯嘅，好似飲湯水咁啊，可以飲湯咁啊，因為佢唔辣啊。沙葛嘅料啊，怡保最興嘅沙葛料，試下試啊！怡保沙葛料係出名啦，嚟到怡保咧，食沙葛料係好普遍啊，好食。而呢個係豆腐卜啦，豆腐卜羊料啦，跟住釀豆腐。呢個應該係索當丸嚟嘅，有魚丸啦。先試下嘅索當丸咧，未食過呢個索當丸。阿妹妹，你飲咩粉嚟嘅？好新鮮，好彈牙。我知。豆腐卜，羊料豆腐卜啊！浸一浸咖喱水啊，等啲豆腐卜啊索多啲咖喱。咁你咬落去咧就係成粒豆卜咖喱水嘅味。咁樣食先好食。嗱，索晒啲咖喱啊！試下試下。
嗯，豆腐卜好多肉啊，好正。嗯，再食一個釀豆腐啦，豆腐滑滑啦。魚寶豆腐真係好食，又滑又好食啊！食完啦，食完咖喱就嚟返杯個邊。呢度娛樂嘅茶室又有啲個居賣啦，糕點啦，呢個係怡保出名嘅叫做居大冧，鹹鹹甜甜。呢個係碗仔糕啦，不過好細粒嘅碗仔糕啦。呢個紅豆嚟嘅。屬於係杯仔糕啦，因為佢好細隻。呢個加咗椰絲嘅，食缽仔糕、碗仔糕、杯仔糕都好嘅，加啲椰絲咧又鹹鹹地嘅，咁樣食先係滋味嘅。好味啊！食怡保嘢咧就要食傳統嘅啦。好似啲咁傳統嘅嘢咧，返到怡保一定要食啊！蝦姐咖喱粉，可以啊！福記炒粿條，看下，哇，好好吃啊！呢個媽姐乾咖喱啊！佢乾咖喱有豆卜，有啲叉燒，有香花菜。有啲雞肉，雖然係講乾咖喱，但係都好多汁嘅，好多咖喱水。試一試啊！一樣食咖喱雞咁咯。呢個香花菜咧係怡保特色，每個咖喱味都有放。
濃濃嘅咖喱味，加上香媽菜嘅香味，呢個叉燒，豆卜。呢度係富豪咖喱麵，呢個就係富豪嘅乾咖喱麵啊！有半邊嘅吉仔啦。乾咖喱就有好多嘅香花菜，有豆卜，有燒肉喎。呢個呢就係乾咖喱嘅醬啦。撈勻先，怡保就好興乾咖喱，好多地方賣咖喱麵都有乾咖喱。流晒口水咗，先嚟試一試先。好夠味啊！好夠味。佢乾咖喱嘅濃味啊，咖喱嘅濃味，好正。哦，正。呢個係燒肉啊！而家嚟到呢個 Green Town 嘅大家樂，呢個就係大家樂嘅乾咖喱嘅檔口啦。夠飽冇你食嘅？夠啦，好好食啊！而家呢個係大家樂嘅乾咖喱麵啊，有啲炸腐竹啦、炸豆腐啦、炸雲吞嘅。呢個水雲，呢個係水豆腐啦。先嚟試一試啊，撈一撈先啊！呢個大家樂嘅乾咖喱麵呢，係喺 Green Town 一間茶室入邊嘅。
而呢個乾咖喱咧就係冇之前嗰個咁濕啦，呢個完全係乾嘅。試一試啊！呢個乾咖喱係比較甜多少，帶甜，好濃郁嘅咖喱味啦，非常和味嘅。再試一試佢嘅炸雲吞，啲炸雲吞係好大個嘅，咁樣睇咧就已經好脆咗㗎啦，好大個好脆。好雞好脆啊！好脆嘅雲吞皮。有啲魚肉喺入邊咧。再試一試呢個釀豆腐啦，好嫩嘅白豆腐啦。啊，好滑，好嫩。而家點個辣椒醬啊！酸酸地，少少辣，係好食嘅。好正。食落呢個咖喱嘅味咧，比較和味，比較好食啦。試一試佢啲豆腐啦。豆腐外皮好脆，好香，入邊就好滑，好靚。入邊好似豆腐花咁啊，又滑又靚啊！呢個係腐竹嚟，好香啊！炸腐竹卷呢，
OK。好食。